Hello， 大家好啊，我阿斌啊。咁今日咧同阿東咧嚟到我哋呢一個一線海景樓啦。咁咧想對即係話對呢個海景樓咧有興趣嘅朋友咧，一定要認真咁仔細去聽呢期個視頻喎。咁總價咧就係11萬咧，就要買一個40方嘅6米層高嘅複式單位嘅。超筍，首期咧2萬蚊，月供700蚊嘅，係啊，所以咧買翻嚟咧養老咧生活咧非常之唔錯嘅。咁阿斌咧其實真係好想咧落到呢個海下面咧會遊翻一圈嘅。咁而家嘅天氣咧就唔係好啱噶啦。咁呢一度咧大家會見到個鏡頭啦。咁咧屬於我哋呢個一線海景嘅。咁咧都係有呢個大大嘅沙灘喺度啦。係啊。咁前面咧都係阿叔咧喺度釣緊魚嘅。係。呢個環境咧生活起身咧都係非常之舒服。係。咁咧。我哋而家嚟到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呢個霞涌鎮嘅，係屬於惠陽嘅霞涌啦。咁頭先阿斌開頭有講到咧，咁個樓盤個單位咧就喺嗰度啦，黑黑地嗰度，黑色嘅外牆嗰度。咁過到嚟呢度海邊嘅話咧，距離咧都係150米嘅。咁而家咧我哋就行翻個小區樓下，同大家去感受下。咁呢一個海景樓咧，佢唔係話係嗰啲好偏啊、好荒蕪嘅地方嘅。咁樓下嘅商業咧都係已經非常之成熟翻㗎啦。咁咧向前少少咧就會有我哋嘅麥當勞同埋我哋嘅肯德基嘅。咁再過去1公里咧就係我哋嘅霞涌鎮嘅鎮中心位置㗎啦。係。咁咧我哋而家咧就行翻到呢個小區嘅樓下先，咁帶大家望望咧，即係喺沙灘行到我哋小區樓下嘅一個時間同埋距離係幾多嘅？咁嗰邊嘅海景咧，阿東你影咗未啊？超舒服㗎，其實真係㗎。嗱，再往前睇睇。咁佢嘅海岸線咧，呢個沙灘咧，唔係話咧細細地嗰種嘅。咁佢總長嘅話咧，加加埋埋咧有成差唔多10公里㗎啦。咁行翻一圈嘅話咧，都要成2-3個鐘㗎啦。係。咁我哋咧就鏡頭咧就行翻到我哋小區一邊啦。咁喺小區樓下咧就可以直接咧行呢條路咧，就可以過到嚟我哋呢個沙灘嘅位置㗎啦。係，因為佢對面咧就係呢個泡泡海，都已經係開發咗好多年㗎啦。所以佢樓下啲商業咧，基本上都係有嘅，即係食飯啊呢啲。係啦。咁上2個月咧就有個買咗泡泡海2手樓嘅一個業主啦，就揾咗阿斌咧去做一個裝修嘅。咁開工儀式嘅時候咧，我都去到現場嘅。咁當時咧，佢買呢個2手單位嘅話咧，都差唔多去到50幾萬嘅喎。係啊，即係同樣嘅位置啦，即係同樣嘅位置。相對於就係對面咁樣嘅。係啦。咁泡泡海咧，佢嘅同呢度唔同爭有少少咧，即係阿斌都老實講啦。咁泡泡海咧，佢就係一線海景嘅，正對住個海嘅。咁我哋呢個樓盤咧就係隔住咗一條馬路，就唔係話一線海景，但係咧。個陽台呢樣咧係可以睇到我哋呢個海景嘅一個地方嘅，就係呢座，係啦，前面呢座，依家賣緊就係5樓、6樓同7樓。咁個鏡頭睇翻隔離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淺水灣嘅小區啦。咁樓下呢個商業咧已經係全部成熟晒嘅，每一套街鋪咧都已經係做緊生意㗎啦。就唔係話呢啲荒無人煙或者啲空鋪嘅。咁我哋小區自身樓下嘅話咧，目前嘅商業嘅話咧就暫時咧係未有嘅。咁往小區嘅右手邊，即係阿斌嘅右手邊呢邊過去咧，就係我哋嘅霞涌嘅鎮中心噶啦。咁過到去咧都係1公里噶啦。咁平時行路咧，即係10零分鐘咧就去到我哋嘅霞涌嘅呢個鎮中心咧，就可以買餸啦。咁前面少少咧500米咧就係我哋嘅麥當勞咧同埋肯德基嘅。咁等間咧都可以帶大家咧行過去望望嘅。係啦，咁我等陣間都會飛翻個航拍，即係俾大家睇清楚，即係商業啊過到嚟呢邊係一個距離。霞涌鎮中心最繁榮嘅地方，行到嚟我哋小區嘅距離咧係有幾多嘅？係。咁再睇翻啦，咁我哋整個小區咧，目前咧就係得4棟樓組成㗎啦。咁而家賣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公寓嚟嘅。係。佢總共係有3座。係。啊。咁總共係有600套咯，係啊。係咁，目前咧就賣緊我哋嘅5樓、6樓同埋我哋嘅7樓嘅。咁呢個開發商嘅老闆咧就暫時咧就係拎呢3層咧出嚟賣嘅。係啊，咁咧等間我哋所以先咁平。係咁，等間咧我哋都會上到咧實體樓咧，同大家咧去望望每個
單位嘅一個情況。咁而家在售嘅面積嘅話咧，就係我哋嘅40方。咁40方嘅話咧，佢係6米嘅層高嘅，可以隔2層咧做到2房嘅。咁80方嗰個咧就係每一層嘅2個邊位，係咁一共咧得翻4套嘅啫。咁4套嘅咧就係我哋嘅80方咧可以做到咧，即係4房嘅單位嚟㗎啦。咁一陣間咧，我哋就上到咧實體樓咧，同大家去望望嘅。咁而家目前咧，即係對呢個樓盤，即係對呢個海景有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入線諮詢翻我哋嘅。咁或者喺評論區下面咧，同大家咧都可以探討翻嘅。係 OK， 咁咧我哋而家咧就上去我哋嘅實體樓咧，同大家望望嘅。係咁咧，我哋又上到呢個君華家園嘅呢一棟嘅實體樓啦。咁而家賣緊咧都係現樓嚟㗎啦，大家見到咧已經係全部起好晒嘅。咁咧就我哋上到嚟呢個就係實體樓咧，同大家睇睇呢個戶型，咁佢嘅一個情況啦。咁大家見到咧，咁入到嚟咧就隔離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廁所位嚟嘅，係咁。咁呢個咧係我哋40平方嘅6米層高嘅複式單位嚟嘅啦。咁鏡頭會見到啦，咁總層高咧6米高嘅啊。咁複式嚟講嘅話咧，可以做6米高嘅單位咧，其實真係好少噶啦。咁呢個積數嘅話咧就40平方啦。咁實用面積嘅話咧，你做開個複式嘅話咧，就係120%嘅一個實用面積嘅。咁喺公寓嚟講嘅話咧，有個大露台嘅話，其實都係非常之少有嘅喎，係。係，咁咧我建議咧，即係呢一個面積咧，1樓咧就做廳㗎啦，咁2樓咧你就可以間2間房出嚟嘅，再去整得到2房1廳，啊40平方咧可以做2房1廳嘅，咁加埋咧公寓嘅類型嘅話咧，佢有個大嘅一個陽台喺度啦，係，咁咧都係比較少有㗎啦。咁再睇翻出面個景觀啦，咁咧我哋而家咧係5樓嘅，呢個實體嘅景觀咧睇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海景啦，就無遮無擋嘅，咁最多咧前面咧會有少少嘅一棟酒店咧會有少少擋住啦，但係睇出個景觀視野咧非常之唔錯嘅。咁咧由小區樓下咧行過去海邊咧，即係沙灘呢個海岸線嘅話咧，都係150米嘅距離嘅，行路過去咧都唔到2分鐘嘅一個時間。係，所以話咧就總價啊睇翻啦，呢套單位嘅話咧40方啊，總價咧係11萬到12萬咧就可以買翻一套噶啦，加埋咧可以做按揭嘅。係，咁對呢套單位咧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入線諮詢翻我哋，或者有咩問題都可以私信翻我哋嘅。咁 OK， 我哋再過嚟睇翻一個邊位啦，咁咧佢兩邊個邊位咧就係我哋嘅大積嚟嘅，咁一共咧2個戶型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80方嘅一個戶型。超級好啊！呢個高
係，咁80方嘅話咧，佢就可以做到咧就係雙陽台，咁咧每個陽台咧都可以睇到海景噶啦。咁加埋重點咧就係佢40方嘅話咧，你做佢個層高呢樣係6米高啦。你假如做開複式嘅呢一個格局出嚟嘅話咧，就可以做到4房噶啦。係，咁呢一個咧就作為我哋嘅一個廁所位啦。咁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廚房嘅。係，咁再鏡頭咧睇翻個廳啦，阿東係見到啦。咁呢個廳個採光咧，佢呢個牆咧做咗外立面嘅呢一塊位置，大家見到嘅。所以話即係落地玻璃窗咁樣。係，所以話咧採光啊同埋通風咧係非常之正嘅。你再睇翻啦，呢度咧有個大都係超大嘅露台，40方嘅露台咧會做到咁大咧，都係絕無僅有噶啦。係80方，唔好意思，一下子唔記得啦。係，咁呢個80方呢個景觀咧就屬於一個邊位嘅景觀啦。咁佢個視野咧會更加舒服嘅。係，大家會見到啦。咁咧就係都係呢個無敵嘅海景啦，睇出去咧都非常之舒服嘅。係，咁呢個朝向嘅話咧就係偏西少少嘅。係，咁到時候日落一落出到海嘅下面嘅時候咧，你到時候睇翻呢個整個海嘅話咧，你成個人咧會感覺到咧非常之愜意嘅。咁呢一套單位嘅總價咧就係26萬，26萬左右，係26萬左右。係。係就26萬到30萬之間嘅，咁呢個就係2個大露台嘅。呢個就另外一個露台。大家望一望，都係可以睇到海景嘅。係，咁咧佢實用面積咧，即係嗰一層嘅面積係80方啊嘛，但係你實用嘅話咧，差唔多去到130方左右噶啦，咁超級實用嘅呢個單位。而家賣緊就係5樓同6樓同7樓，呢3個樓層係可以揀嘅。我哋而家睇嘅就係5樓嘅景觀。係。咁可以，其實我哋啱先睇咗咁耐啦嚇。呢個樓盤咧平嘅話真係幾平下㗎，好抵。有優點同缺點嘅。係。大家講翻啦，阿君。係，咁咧就依個盤咧就真係一手現樓嚟㗎啦。頭先有講到啦，佢已經係現樓狀態㗎啦。咁加埋咧佢嘅價格咧真係低嘅，咁單價咧都係先2000幾蚊一個平方嘅啫。係啊，咁總價咧計落嚟咧都係 OK 嘅。重點咧佢係又係複式嘅單位啦，即係層高咧6米嘅。咁整體做起身咧同埋住起身嘅環境咧，其實都係唔錯嘅。但係咧即係話可能即係你買翻嚟即係過到嚟呢度偶然玩下啦、養老啦，其實就係啱嘅，因為真係總價唔高啊嘛。10零廿萬一套嘅單位。而且配套都 OK 嘅喎，即係講我哋嘅東邊嗰邊咧就有麥當嘅一個鎮中心嘅位置，係鎮中心。買嘢啊，麥當勞啊、肯德基啊都有㗎啦。就前面個位置就係我哋肯德基啊嘛，再前面少少就麥當勞。即係行過去大概都係800米咁樣啦。係，咁去到鎮中心嘅話咧，就係1.5公里到2公里之間嘅。咁咧就買嘢各方面咧都係方便嘅。咁有一點即係話唔好嘅話咧，即係呢個盤咧就目前咧就係賣緊5樓、6樓、7樓啦。咁咧就高樓層嘅話咧，就暫時係冇得選擇嘅。係，咁加埋一點咧，即係話係公寓式嘅。係公寓式嘅，產權咧就得40年嘅。呢個咧阿斌咧會即係如實咧同大家講翻一聲嘅。咁咧就假如話做貸款嘅話咧，都係只能供10年。係，咁但係總價唔高咧，咁就睇翻個人嘅選擇啦。係因為佢一次性咧會有額外嘅折扣嘅。咁除咗呢一個缺點之餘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小區咧樓下咧就相對嚟得比話即係呢個前面條馬路咧就稍為咧會有少少舊啲嘅，咁個鏡頭咧大家都會睇翻嘅。咁即係呢個片區咧就會稍微差少少嘅，係。但係老實講啦，即係10零20萬嘅一套單位，即係冇可能咧又做到，即係又要機肥又要機輕稱噶嘛，係咪先？咁咧就總價咧真係低嘅，咁加埋咧係複式單位。咁假如話係中意啲平平地嘅，咁咧又唔想攞多錢出嚟買套樓啦，咁就偶然又想揾翻海邊嘅，咁就真係啱噶啦。你話假如話係有其他要求嘅話咧，咁可能呢啲就唔啱你啦，就可以選擇翻大亞灣啦，或者惠陽嗰一邊噶啦。咁假如話選擇呢個40平方幾套單位係咪先？你總價計落嚟都係先11萬，你計個裝修5、6萬蚊，即係加埋整好
搬入嚟住，都係先16、17萬咧，你再住翻套2房嘅複式單位㗎啦。咁好奇係咪先？你偶然過嚟到下一家，可能住下咧就會都係啱嘅。係咁個位置咧就位於我哋下涌嘅，咁咧就坐地鐵咧就嚟唔到㗎啦。即係話你喺港人朋友咧，你哋坐到地鐵嚟到咧，就要打車嗰度嚟咧，都會稍微比較遠嘅。咁咧都會有相應嘅公交車咧可以到呢邊，係即係大巴。咁咧就高鐵咧都到唔到。咁呢啲咧就係其中一個缺點咯。但係咧有得有失啦。咁咧又有第一咧有海景啦。咁10零萬咧有複式單位咧。咁呢個咧就見仁見智啦，睇翻你哋自己嘅選擇嘅。咁覺得阿斌講得唔錯咧，或者有咩問題嘅話咧，大家都可以入線諮詢翻，或者有咩問題嘅話咧，都可以喺視頻下方咧留言翻嘅。係咁多謝觀眾前嘅觀眾朋友咧收睇嘅，咁咧都係幫阿斌咧點翻個讚嘅。咁我哋下期再見咯喎，拜拜。